愛我哋愛到底嘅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你揀選我哋成為天國嘅子民，使我哋喺呢個紛亂嘅世代裏邊可以行走一條天路。願你嘅國降臨喺人間，願你嘅旨意行喺地上，好似行喺天上面一樣。我哋被好多世俗嘅事情所試探煩擾，求天父幫助我哋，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，唔好俾呢啲所影響。我哋嘅生命可以彰顯主你嘅榮美，並且能夠帶領更多人去歸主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。